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多元化黃師傅啊。咁今集咧帶大家嚟呢個日出康城啦。咁呢個係領都嚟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大概係900幾尺啦。咁呢個本身係一個半新樓嚟嘅。咁我哋主要做翻房間啊同埋客廳嘅大翻新啦。好，咁嚟到我哋門口嘅走廊位置啦。咁啊走廊位置呢啲門咧全部都訂做過嘅。咁啊做翻啲拍葉嘅梳廁啦，咁就因為本身入邊係一個客廁嚟嘅，咁包括工人房啦，我哋都做翻啲拍葉嘅梳器咁樣嘅。咁呢一個玄關位置，咁我哋入到嚟呢個客廳嘅範圍先。咁呢個係屬於飯廳啦。咁飯廳嘅位置咧，我哋做咗一個獅字櫃啦。咁啊非常之大嘅獅字櫃嘅。咁啊延伸過去嗰邊咧，其實會將來擺個鋼琴嘅位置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張飯台咧，其實係一個4至6人嘅飯台啦，需要嗰時可以擴大咁樣咯。咁呢啲櫃咧，我哋都會做翻啲櫃桶啦，咁樣嘅，可以打開嚟睇下。咁就櫃桶啦，儲物櫃桶。咁下方面咧，我哋都做咗啲鞋櫃嘅。咁其實戶主咧喺呢個側邊咧，其實自己都買咗一個現成嘅鞋櫃啦。咁啊可以方便擺啲日常出去着鞋嗰啲出街着鞋啲鞋櫃咁樣啦，咁樣咯。咁啊講翻呢邊呢個位置啦，咁就我哋呢個中空位置啦，都做咗啲特色嘅生態板材啦。咁啊延伸去嗰邊咧，都做咗個中空位嘅。咁呢個中空位置咧，我哋可以將來會擺翻啲飾物啊，或者可以見到嘅物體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呢個好大嘅獅字櫃嘅，咁其實個儲物量咧就非常之大嘅。咁可以按應翻佢個高度啦，做翻啲層板咁樣咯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講我呢邊先。咁呢個位置啦，咁呢個位置本身咧就通往呢個主人房位置嘅。咁啊做咗一個暗門嘅設計啦，咁啊增加啲攞坑嘅設計咁樣嘅。好，咁啊戶主呢個位咧都買咗個中島櫃啦，咁啊方便佢擺嘢咁樣咯。咁啊轉翻過嚟呢邊，咁其實你睇翻成個客廳咧都非常之大噶，好舒服。咁啊呢個會一個3人嘅 sofa 啦。咁啊轉翻過嚟呢邊，咁呢個位置咧做咗一幅特色牆啦，係啦。咁啊以奶茶式風格為主嘅。咁呢個櫃咧其實就做咗比較大嘅電視地櫃啦。咁啊做翻啲弧形嘅設計啊，同埋呢啲玻璃嘅設計咁樣咯。咁包括呢個電視背景牆啦，我哋都釘咗啲花線條啊，令到佢咧做咗特色嘅效果咁樣咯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過呢邊位置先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新做咗3個層板啦。咁呢個3個層板咧，可以擺翻啲見到嘅想見到嘅飾物啊咁樣咯。好，去翻呢邊。咁呢個位咧，其實都係一個暗門嘅設計嘅。咁因為呢個本身係通向一個書房啦，所以咧我哋就會做翻個暗門啦，令到佢成組感覺咧非常之大嘅。好，咁我哋嚟到第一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咧係大女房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啦，都做咗一個差唔多接近5尺嘅衣櫃啦。咁啊非常之大嘅。咁啊打開入邊啦，咁就會做翻啲掛衣通啊，同埋層板嘅設計咁樣啦。咁去到下邊，呢個下邊咧，我哋都做咗少少條子嘅設計啦。咁呢啲位咧，全部係一個櫃桶啊咁樣咯。係啦，就會做咗6個櫃桶嘅。相反呢個位置，咧，我哋做咗一個飾物櫃啊，咁啊做翻啲少少嘅條子玻璃啊，做一個設計咁樣咯。好，咁嚟到呢度呢個位置咧，我就做咗一張大概係4尺嘅床啦。咁因為呢張床咧會偏高少少，因為佢本身呢度有個窗台啊，咁啊窗台啦，咁我哋會騎上去嘅，咁令到嗰個窗台咧就實用啲啦，咁就會運用翻好啲咯。咁包括呢啲位置咧，我哋都會做翻啲櫃桶嘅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咁呢度會有個床頭櫃啦。咁轉翻過嚟呢邊咧，其實係一個床尾位置嘅。咁將來咧呢度會有張凳啦，咁又可以做一個書台嘅形式啦。咁啊呢個位會俾啲層板落去啦，咁又可以掛下啲擺下啲飾物啊咁樣咯。咁上方面咧，我哋都做咗2個弧形嘅櫃啦，咁啊驚撞親咁樣嘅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做咗啲條子玻璃啦，同埋一啲活動層板嘅。好，咁我哋講翻細女房先。
咁行翻過嚟呢邊啦，咁呢個房間咧係一個細女房嚟嘅。咁細女房咧呢個位置咧大概有個差唔多7尺嘅衣櫃啦。咁呢啲位置咧佢入門口呢個位置咧明角位置，我哋一定會做翻啲弧形嘅設計啦。咁入到嚟呢個位啦，呢個位咧就會有一張大衣櫃，全高衣櫃，咁就儲物量咧就非常之足夠嘅。咁啊會做翻啲掛衣通啊，同埋活動嘅層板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呢個位咧都會有個中空櫃嘅，可以擺翻平時啲飾物板啊、飾物嘅嘢咁樣咯。咁呢啲位置啦，咁我哋都按應翻好似細女房咁樣嘅，咁啊做翻啲條子嘅設計啊，係啦，咁啊做咗4個大櫃桶俾佢。咁嚟到呢邊啦，呢邊咧其實咧就係做咗一個3尺書台啦，同埋一個4尺床啦。咁呢個床咧都係騎上呢個窗台嘅，係啦。咁因為佢係騎上窗台啦，咁其實佢有一半嘅用處咧，我哋可以用翻做櫃桶啦。咁就佢可以做一個比較大嘅櫃桶啦，咁可以靈活用翻佢嘅儲物量啦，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其實咧細女房同埋大女房嘅設計咧都偏向奶茶式風格，同埋呢個淺木色嘅配搭嘅。咁但係出嚟嘅效果咧都相當滿意啦。咁啊出嚟效果都好溫馨咁樣咯。嚟講翻第3間房啦，第3間房係一個書房嚟嘅。咁我哋嚟到書房呢個位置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做咗一張3尺床啦。咁其實我哋都係運用翻個窗台嘅，咁啊騎上一個窗台啦。咁呢啲位置咧全部會做翻啲櫃桶嘅設計啦，係啦，做翻啲櫃桶咁樣嘅。好，咁嚟到呢個位啦，咁呢個位做咗一個大書台啦，同埋一個大嘅吊櫃咁樣嘅。咁啊增加啲儲物櫃啊，同埋一個飾物櫃啊。咁我哋會做翻啲玻璃門嘅設計啦。咁令到你可以到時擺下啲文件啊，或者個飾物啊，都可以方便睇到自己啲戰利品啊咁樣咯，係啦。好，咁啊書房啦呢一邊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做咗個好高嘅全高儲物櫃啦，咁可以俾翻戶主擺翻好多文件啦咁樣咯。我哋可以打開嚟睇下嘅。咁打開之後咧，其實我哋會做翻啲層板啊，咁可以到時調節翻，可以擺翻唔同高度嘅文件咁樣咯。好，咁包括呢個位咧，其實我哋做咗一個中空位置啦，咁可以擺翻啲日常用品啊，或者啲飾物咁樣嘅。下邊方面，咁呢啲全部都係做翻啲櫃桶嘅，係啦，包括呢啲位置啦，都係做啲儲物櫃啊咁樣咯。咁其實個書房咧運用得都幾好噶，包括做大量嘅儲物櫃啊，有一張3尺嘅床啊，同埋一個5尺嘅台啊，咁喺呢度做嘢都好舒服啊。好，咁我哋講翻書房嘅床尾啦。咁書房床尾咧，你會見到其實咧，我哋喺個不鏽鋼嘅造型入邊咧，我哋都可以做到弧形嘅設計噶。咁呢啲係一個不鏽鋼嘅門板啦。咁加翻啲輕玻璃啦，咁可以擺翻啲飾物咁樣嘅。咁但係咧，就呢啲位置啦，咁我哋做翻啲弧形嘅設計啦。係啦，包括其實呢個係一個3尺嘅地櫃嘅，咁少少嘅地櫃咧，我哋都做咗好多心思噶喎。包括啦，兩邊個位置，我哋都做翻啲弧形嘅設計啦，係啦，就唔好撞到啦咁樣咯。同埋啲門板咧，我哋都抽翻少少圓形嘅設計喎，係啊。好，我哋講翻呢個儲物啦，咁呢啲位置我哋全部都盡量運用翻啲儲物空間咁樣咯。咁床尾位置，咁有個好大嘅儲物吊櫃啦，咁相當之大嘅，咁呢啲全部都係儲物櫃嚟嘅，係啦。書房就講到呢度，咁我哋講翻主人房先。好，咁我哋嚟講翻呢個主人房嘅設計啦。咁呢個位置啦，主人房，其實我哋喺呢個位置咧做咗個大衣櫃，咁呢個差唔多係7尺衣櫃嚟噶，咁非常之大啦。咁做咗4個門板啦。咁下邊咧，我哋做咗啲條子嘅設計嘅，同埋呢啲位置啦，我哋做咗啲凹坑嘅設計啦，咁加啲點綴咁樣咯。咁呢啲位咧，全部係櫃桶嚟嘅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打開呢隻櫃先。嗱，咁我哋打開之後咧，其實非常大嘅儲物量啦。咁你到時可以掛衫啊，同埋有啲活動嘅層板咁樣咯。好，轉翻過嚟呢個位置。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係一個主廁啦。咁主要我哋都係重新做過啲門啊，咁樣咯。呢個位咧可以做到一個大概3尺嘅衣櫃嘅。
咁啊都會有啲掛衣通啊，同埋啲活動層板咁樣咯。咁啊，其實原則上我哋呼應翻對面啫，一樣嘅設計嚟嘅。咁啊做出嚟都幾好，同埋呢個空間都唔係好窄啊，都好闊啊呢度。好，咁我哋嚟到主人房另外一邊啦。咁呢個位置都係做咗一張5尺床嚟嘅。咁其實你會留意到咧，其實我全部房間嘅床咧都係騎窗台㗎，因為日出康城咧佢本身有個窗台啊。咁我哋一定要騎咗上窗台咧，先會運用得非常之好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會騎咗出嚟咧，嘥咗好多活動嘅空間咁樣咯。咁呢個位啦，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做咗個半腰嘅背景牆啦，咁係一個床頭布板嚟嘅。咁啊呢啲位置我哋都做咗啲條紙嘅設計啊，有少少特色咁樣咯。咁呢個位咧就係一張梳妝台嚟嘅。咁呢張梳妝台無論你做梳妝啊或者做書台都非常之足夠啦。好，咁嚟翻呢邊啦。咁其實本身咧呢張床已經係5尺乘6尺3啦，但係個空間咧後邊仲有啲空間嘅，所以我哋就做咗個儲物櫃啦，係啦。咁呢啲係一個儲物櫃空間啦，咁樣咯。咁我哋啲家私咧都偏向做就係弧形嘅設計啦，所以你會見到咧少少嘅空間咧，我哋都做咗大概1啊、2啊、3個弧形嘅設計啊，全部唔同嘅角度咁樣咯。係啦，睇翻呢邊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想做咗2件層板啦，可以擺下啲飾物啊咁樣咯。咁啊呢個台面可以擺啲日常嘅用品咁樣。成個主人房做出嚟個設計啊，同埋運用個空間咧，非常之闊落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哋講翻客廳先。咁呢個主人房出到嚟客廳呢個位咧，其實你打開道門啦，其實睇到落去咧非常之靚。好，咁我哋嚟主人房行出嚟啦，咁行翻出嚟呢個客廳個效果啦。咁啊，成個設計都以奶茶式風格為主啦。咁啊，做出嚟嘅效果咧非常之簡約啊，同埋舒適嘅。咁嚟緊準備裝修嘅你咧，記得查詢我哋多元化黃師傅啊。